Six Hour 咁咧 ，Aiwa 2025，我終於摸到呢一支我心目中其中一支最靚嘅手槍 P210 SIG P210。咁咧喺各大嘅10大9mm 手槍表裏邊咧，佢永遠都列席喺10大最好嘅9mm 手槍之一。咁我終於咧話 loose end 就玩得多啦，終於玩到真槍。個 trigger 好輕，好定，好正呢支槍。個 grip 又好揸，咁啊210咧有好多個小型號嘅，咁呢支就咁210，佢好似有1到 -5 到 -7咁上下嘅。咁好耐之前我喺舊嗰個 Facebook 咧 share 幅相咧，台灣黑幫咧有一支咧藍色白色嘅象牙柄，成支係藍色嘅限量版，俾警察周咗。嗰個毒販真係好有 taste 喺台灣，我真係向佢致敬，儲支咁貴嘅限量槍陀出去用喎，仲要好似轉咗個 grip 添㗎。定唔知包嗰啲膠啊，係啦，咁呢度咧就有好多手槍啦。咁你再留意一個長啲嘅 YouTube 啦，我再講其他手槍。